香港個淺水灣見得多啦，但係珠海嘅日月貝你有冇見過啊？而且你屋企樓下直望就係我哋珠海嘅地標日月貝啦，樓下就係我哋嘅沙灘公園，翻到嚟可以踢下波、打下排球嘅，而且對面就係可以遠見到我哋一個港珠澳大橋啦，翻去港珠澳都係十分之方便嘅。咁呢套單位就係253平嘅大平層戶型啦，手上揸住60萬就可以攞低我哋呢套單位啦，16000蚊就可以攞低我哋晴利路嘅住宅啦，而且係一線望翻我哋一個海景嘅。咁入到嚟嘅話，呢度就係我哋開間接近7.5米嘅大客廳啦。哇，同班 friend 喺度傾下偈，望住咁靚嘅 view， 真係心情都相當舒適嘅。咁過到嚟呢邊就係你嘅哇一個餐廳嘅位置，呢個餐廳坐翻10幾個人都係一啲都唔窄㗎，而且嘅話望住我哋珠海嘅地標建築日月貝嘅，而且呢度過去都係5分鐘嘅路程㗎，喺度煮下飯食下飯，哇不知幾奢侈啊！係啦，咁過到嚟嘅話，我哋入門口呢度就係我哋一個哇入戶花園啦，呢度可以做下 gym 啦，或者係做下我哋一個書吧，完全冇問題，獨梯獨戶㗎。咁入到嚟呢邊就係我哋帶埋我哋一個套房㗎啦。帶埋衣帽間嘅呢個房間超正㗎，採光1樓啊，望翻山景，即係背山面海一個戶型嚟㗎。咁接下嚟呢度就係你嘅主人房啦。單呢個主人房入到嚟嘅話，開間都係到7.4米㗎，哇幾闊落係咪？住喺呢度就係住喺5星級酒店，冇咩區別㗎啦。而且都係望翻我哋個山景嘅。過到嚟呢度就係你嘅更浴嘅區域，哇！晚上喺度浸下浴，望住咁靚嘅 view， 簡直都係人生相當寫意啦！呢度就係做咗我哋個雙洗手盆一個設計，人哋都話豪宅嘅標配就係雙洗手盆㗎啦。有興趣嘅評論區評論666，我 share 埋個資料俾你睇下。